Hello，各位多神，你好，你好，有冇人啊？太突然，咁我啱啱去完旅行翻嚟一個禮拜啦，仲有少少時差，變咗咧就成日啲時間咧瞓到咧好奇怪，即係一早咧5、6點就醒咗啦，咁咪碌下電話啊，睇下劇啊，睇下戲，跟住咧就瞓翻，咁咧就11點零12點咧，12點咧又會醒翻。By the way，而家大家收得清唔清楚？因為我買一個新嘅耳筒啦，無線藍牙唔該，係啊，你哋可唔可以話俾我聽收得清唔清楚？可唔可以拉下咧？有冇人入咗嚟？你可以同我講，因為我第一次用呢一個 EarPod 開 live， 我自己屋企試過咧，喺 YouTube 咧係好清嘅，我自己睇翻。咁我唔知你哋 Facebook 咧收得清唔清楚？可唔可以打一個 comment 落去話俾我聽收得如何啊？即係希望唔係同緊空氣講嘢，聽唔聽到啊 ？Rosanna 聽唔聽到？你可唔可以打一個 comment 話唔知啊？你話清楚或者voice is OK 係啊？咁我而家喺邊咧？我而家喺LC Cafe 咧，老朱咧就開咗間新嘅船麵，叫 Thai Bowl Noodle by LC。呢個係餐牌，佢喺邊度咧？呢度喺呢度叫咩 ？Midland 同 Finch 有個 plaza， 好多唐人都知噶啦，好多唐人都知噶啦。咁咧，佢以前咧有間車仔麵咧，佢就將佢再打造成為一間船麵。咁佢咧就OK 啊嘛，收得個聲，清唔清楚啊？多謝你話俾我聽，清唔清楚？呢個得唔得啊？以後用呢個開 live 個雜音如何啊 ？Hello 啊 John， 多謝你睇我。我而家喺老朱嘅船麵啊 Scarborough 啊。我喺日本咧都知道佢開咗冇耐，啱啱翻嚟一個禮拜，我都好想試。琴晚我已經去咗食咗越南粉，因為我喺日本咧食得太多嗰啲嘢咧，其實都有啲少厭啊。咁所以咧而家要開始食啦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咁嗌一個生蝦啦，泰式嘅生蝦。咁佢呢個生蝦咧就真係 sashimi grade 嘅，係啦，就唔係求其揾啲急凍蝦嚟搞嘅。呢個係刺身級嘅蝦，所以安全嘅，好安全。呢個咧係泰式鳳爪啊！呢條片咧，我睇下一陣間我咪發佢出 upload 去 YouTube 啦，好清楚，好清楚，正啊！今次冇買錯嘢。呢個係泰式鳳爪，唔知係咪阿婆攆嗰啲啦？應該唔係啦，加拿大。呢個係佢個泰式炸魚餅啊！呢個炸魚餅係10蚊。炸蝦餅呢個泰式鳳爪就13蚊。呢個蝦就15蚊，有5隻蝦。咁船粉咧，佢而家做緊 promo， 好似做到聽日啊！如果冇記錯，我都睇 IG 先知。咁你要幫襯佢13蚊嗰隻粉咧，即係13蚊係中嘅，因為佢有中有大，中嘅13，大嘅就16，係 particular 佢呢隻泰式香茅粉啊，唔係泰式肉丸粉。其實係咯，咁佢又13蚊，你可以嗌2碗就送1碗，嗰碗咧你可以打包咁嘅。咁我要快食，因為咧試下呢個先，好清楚又好啦。今次生蝦 sashimi grade， 我多倫多第一次食啊，多倫多第一次食，睇下先。啱啱咬咗嚿新鮮蒜蓉，呢個好食喎！呢個你睇得出佢唔係Frozen 嗰啲白蝦啊，或者嗰啲老虎蝦啦，佢係呢隻嚟嘅。你睇得出㗎啦！你哋如果煮慣餸啊，屋企一般嘅老虎蝦咧係。我啲白蝦咧係青青地色噶嘛，
呢個好味喎。我明。跟住有兩杯班蘭汁，試下叫咗，我未飲過。和伙計咧就話係佢自己揾啲班蘭葉咧煲出嚟，再加少少唔知乜椰水定椰汁，所以有少少椰味。呢杯嘢幾好飲 ，Halloween 飲一流，綠色嘅呢杯嘢。呢杯咧龍眼冰，我頭先飲咗啦，唔係好甜。龍眼冰啊，唔係好甜。唔玩呢個住啦，食埋呢個，試下埋鳳爪先。我好肚餓，琴晚食越南粉都冇食過嘢。再睇呢個泰式鳳爪。咁我見佢 IG 咧先頭就唔知邊度講睇過咧，佢係話佢係嘗試帶翻去香港九龍城嗰啲泰式嗰啲口味過嚟多唔多啊？即係呢啲泰式唔係你出邊一般多唔多食嗰啲泰式嘅，所以即係似係香港九龍城嗰啲 style 啊。紅膠味彈牙咁啊！試個蝦餅嗱，佢個樣就唔係好得，唔知個樣就唔係好得，擺明係手工製啦嚇，所以佢個 shape 咧係麻麻地嘅。咁試下有冇好食啊嚇？咁賣相就唔係好掂，即係唔係圓碌碌啊、扁踢踢嗰啲。呢個好味。我就唔講咁多，我就係話佢好味嘅，有咁多彈牙咯，脆咯，麵包糠炸嘅，呢個好味。好食好食嘅，我就嗌一個我呢個豬嚟嘅，即係佢係俾你豬雞牛，就13蚊中碗，大碗就16，你要蝦咧就加2蚊，試下湯先。係可以加我前面嗰啲，我加呢啲喎，有壇嘢俾你加，我可以叫你自己加。第一咧就係加糖先去教你，加啲糖，佢又教你加少糖。咁我跟佢個 charge 話少少啦，跟住咧，跟住就加魚露。我攞開呢個先，跟住就加魚露，跟住加咩啊？跟住加辣椒碎，呢啲係 chili flakes， 即係你食 pizza 嗰啲咧，因為佢本身係唔辣㗎。最尾就加啲 chili vinegar， 係辣椒醋，即係類似係越南嘢嗰啲咧。呢個就酸酸辣辣嘅，佢有啲指天椒啊、浸啲白醋喺度，好啦，唔好加咁多。咁我睇下加咗係咪好食啲？你見到我碗嘢都，我講埋先，碗嘢有豬啦，有豬肉丸啦，細細粒啲豬肉丸啦，有白蘿蔔片啦，有啲雲吞仔喎，細細粒雲吞仔，試下雲吞仔先。豬肉雲吞個皮係幾滑嘅，個豬肉雲吞，即係純粹係豬肉雲吞就唔會有蝦嘅。個雲吞皮好滑下。食係豬肉，落咗好少，嚟啦。嗰個豬肉片都幾好食，係有少味，似個蘿蔔整出嚟冇筋嗰啲啦。
試下豬肉丸先。豬肉丸都正常啊，但係呢碗有13蚊。如果你啱入嚟嗰啲咧，而家睇咧，佢做 promo 好似聽日就完，因為 Black Friday sale 嗰啲咧，你買2碗13蚊就送多碗，咁我覺得係幾抵嘅。咁你13蚊呢個 value 都係冇得輸噶啦。就算佢唔送，我覺得都 OK 嘅13蚊。即係如果你唔係好大食嘅咧，好似我咁樣，女士咧一碗係應該夠㗎。但係話呢個泰式鳳爪，我覺得幾好食啊！泰式鳳爪啱啱好佛咗㗎。呢度係Thai bowl noodle by LC 啊，即係老豬。呢度係咪米蘭商場呢？叫做 Midland 同呢度係 Midland 同 Finsbury Plaza 咯。即係你 Google 啊，你 Google Thai bowl noodle by LC， 即係你識唔識老豬咖啡嘅 LC 咖啡個 Plaza， 即係佢以前老豬嗰個車仔麵嗰個鋪啊，係啊。咁同埋嗰嘅嗰啲洋葱啊、芫茜啊都幾好味，係咪？哦，好啦，咁差唔多啦，食到呢度要繼續食嘢。咁如果唔知道你有興趣嘅，你可以俾嚟啦。但係個 promo 做聽日嘅啫。咁我 share 到呢個為止啦。喂，咁聽日咧就大雪啊，大家小心啊！嗰度真係唔知10個 cm 咁啊。OK 啊，買2送1，13蚊，就會